大家好，我係 RM04嘅 workshop， 歡迎收睇澳門快閃兩日遊 EP2。今日我哋去澳門官也街。這裏有好多店鋪。如果你想知 RM04嘅 workshop 之後嘅澳門快閃兩日遊，請訂閱我哋，聽日見，拜拜。